Hello，大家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嘅一款咧唔係新遊戲，但係呢款遊戲咧，我相信可能好多人細個已經有接觸過啦，即係包括我自己啦。人哋今日介紹嘅一款咧，就可以等大家咧平時係輕鬆打麻雀啦、玩啤牌啦，等等好多唔同遊戲嘅娛樂城，開心打翻啦。不知不覺眼啦，呢一款遊戲咧其實都已經8週年啦。我想當年接觸佢嘅時候咧係未有手機版嘅，嗰陣時咧都係電腦上面玩，嗰陣時又比較單調啲啦，因為我對親嘅都係打電腦。而家唔同啦，大家只喺手機上面玩嘅話咧，就可以接觸到好多唔同嘅玩家。就咁見到個比賽場數啊、約局啊、休閒場啊，啲人數係多到不得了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咧，根本冇人陪你玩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我係一個打麻雀都幾有經驗嘅人啊！始終我屋企人係細個湊住我嘅時候咧，咁我嗰陣咧都係聽住麻雀聲大嘅。我覺得係時候咧要俾大家見識一下咧我打牌嘅實力嘅。入去香港麻雀 ，OK 就呢張台啦，開波啦，對面做莊啊！好，西圈西局，哇鋪牌渣渣地喎，我哋睇下我哋上家做啲咩啊？對家打4筒，即係對面未必做童子。我哋上家打6萬唔要住，喂 hold 先，清一清隻二鎖先。咁我哋就可以萬子同埋童子度揀啊。我哋上家唔要7萬，我哋下家唔做索子，對家都係，我哋上家就好明顯啦，係做索子啦。咁我哋 hold 多陣先，現階段嚟講咧就唔好俾咁多資訊我哋個下家，等我傾一傾先。OK， 我哋下家做萬子啦，咁我呢一鋪咧我就會做萬子去卡佢嘅，咁我費事供佢上大學啦。哇！但係而家啲童子好靚，我哋上家好似好勁，一索二索空晒，但係我哋啲萬子仲未入到張，反而啲童子就係咁入張，清埋隻番字先。嗱，再摸多隻童子咧，我就放棄萬子啦。OK， 好啦 OK。呢下咧真係冇得揀啦，咁唯有益下家噶咯。呢一下真係下家一定係做萬子噶啦，因為下家冇落過萬子。如果佢唔要3萬，我哋趁呢個時候咧就攞隻3萬，咁就 fit 晒啦。哇，對家走3萬，嗱唔好而家呢個時候冇童子啊。OK， 哇，我呢個英明選擇啊，放棄呢個萬子做童子。嗱，我而家打多隻3萬咧，引下家要啦，因為已經出咗3隻啦，佢冇得唔要啦。好，對家打5萬，哇，而家先嚟隻4萬，真係激死！萬子要盡量清啦，哇！下家嘅萬子都有啲多，我哋上家都要睇放，九索應該冇嘢啦，佢碰咗，我哋下家直接過埋9萬，二筒我哋就唔碰，留翻嚟上1 4筒，對家打通。其實我而家驚我哋上家叫糊啦 ，OK， 但係我哋都幾靚，我覺得冇多隻1筒翻嚟。哇，其實我哋呢鋪咧隨時係做清對噶，而家打翻隻2筒咧，我就會碰啦。OK， 8萬安全，清埋隻8萬先，碰，掂啊！而家嗱下家唔好食住好冇？下家唔好食住，俾多啲機會嚟。OK， 嗱我哋碰多一下就叫糊啦。我見到每樣都仲有1隻嘅。嗱，唔好有人食啊！OK， 哇對家好大喎，只1色咁滯喎，咩事啊？喂唔好啊 ，OK， 不係碰咗嘅，安全。哇！食糊啊！哇！對面混對啊，好鬼大！我哋上家都係清1色喎，清對嚟嘅都係。所以其實每一家都係好大嘅。我哋見到佢呢個混對啦，混1色對糊9番。呢個遊戲最正咧就係你玩完一場嘅時候，你發覺我想唞一唞嘅話咧，係可以隨時已經即刻退出啦。除咗打麻雀之外啦，而家香港人咧普遍都係會玩幾款嘅，一個就係撲克啦，另外一個就係鬥地主啦。嗱，鬥地主我都好耐冇玩過嘅，你會見到咧佢鬥地主嘅方式咧都係非常之多，有唔使牌啦，有連炸啦，仲有啲唔知咩嚟嘅。OK， 咁我玩翻經典啦。始終我而家鬥地主真係好耐冇玩過。睇睇先啊，哇，咁嘅牌好似都唔差過喎，叫唔叫地主好咧？唔叫。哇，220我哋好，都叫好彩冇做地主嘅。9，我睇睇先，我哋陣間開嚟個790卒類，我打隻類去定一定佢先，唔好俾佢出到咁多牌。哇，佢直接嚟隻，哇，真係要定一定佢喎，唔得，定一定佢先，佢有啲狼死。我哋先嚟一個3 3 4 4 4 5 5嘅連隊，好，然後再嚟多個790卒。嗱，咁陣間咧，我上家咧就諗辦法咧，等我係幫我叫糊噶啦。而家呢個咧，上家只要令到我單出到一隻 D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呢鋪穩贏噶啦。估唔到鬥地主功力都仲有啊！嗱，上家唔該，生成，哇，咁都打唔到佢，玩完啦，拉嘢啦，劈着唔好啦，咁咪 pair king 咯，哇，仲有個
啤已經喺個地主度。啤吧，哇，啤白打到啦啩女？OK，啤女。 pass，啤碟哇，啤碟都有啊。 pass，嗱，最後一隻跌喺我度啦。如果出單支一隻嘅話咧，就我贏啦。好，個地主睇嚟都玩完咯喎。嗱，上家唔好阻住晒啊。 pass， OK，我剩翻一隻牌， D。炸彈，哇，炸彈！哇，我哋上家啲牌差到爆炸啊！咁同埋仲有 Poker 場啦，我哋入去 Poker 場玩下啦。大家都唔使驚咧，會唔會話當我啲分冇晒嘅時候咧，點算好咧？只要大家喺呢個遊戲入面破產嘅話咧，都會有基金嘅補貼嘅，咁就可以放心去玩啦。咁如果大家咧真係想儲值嘅話咧，而家都係最好嘅時間啦，因為好似係有最高7.7倍嘅返利啊！哇，呢鋪牌咧我 drop 得都唔知叫好唔好啦，因為我本身咧我 drop 嘅時候咧係冇8冇6嘅。同埋呢鋪牌我真係我覺得算係，我覺得唔破係比較穩陣啲、安全啲嘅。我覺得麻麻地，出面嗰個太恐怖啦。照跟啦，我見兩隻同色，有冇機會？麻麻地，話人加注嘅話我即刻棄啦，因為手牌真係唔多靚。到咗有俾我 pair 2喎，話人哋2對啊，39 2 pair。好，玩多一鋪，哇，同頭先個鋪有咩分別？仲差過頭先個鋪。唉，希望有得睇牌啦，唔好 call 啦，唔好 call 啦，俾我睇牌好唔好？27有冇機會？哇！金鋪又係唔關我哋事啊！我哋棄牌玩到咁上下唔多對路，我哋又係可以推出非常之彈性。我自己咧都想同大家咧玩多一個嘅遊戲嘅，就係呢個8人牛牛。牛牛咧通常咧大家可能就係新年嘅時候咧有機會一大班人啦，咁就玩下啦。咁估唔到連呢款遊戲都有得玩嘅。話俾你聽，我牛牛專家，超級簡單嘅遊戲啦。好，我哋4300先啦。有冇牛啊？有牛啦，牛7啊，掂啊，牛7夠做。睇睇先啊，牌型有得睇嘅。嗱，牛7嘅話都會有2倍嘅，牛7、牛8、牛9 2倍，牛牛就3倍，4花牛就3倍，5花牛都係3倍。我哋贏嘅，我哋贏嘅，就咁簡單。大家唔信嘅，我贏多鋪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整鋪牛牛嚟好冇先？哇，都係佢做莊。嗱，而家佢個弱勢啊。嗱，我哋有牛5啊，有牛，個莊係冇牛噶，俾你聽。佢牛牛喎，3倍通殺。咁所以呢款遊戲咧，好適合咧間唔中咧嚟解悶用噶。除此之外咧，其實咧仲有個娛樂城嘅。咁娛樂城入面咧有好多唔同嘅遊戲可以玩啦。咁大家最容易理解嘅話咧，就應該係骰寶嘅。咁呢個骰寶咧就係買大細啦。而相反嚟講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咧，不妨試一下呢一個三角嘅老虎機啊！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主題嘅。嗱，我琴日去望一望啦，你會見到3個主題嘅老虎機咧係非常之少見嘅，所以咧好似係呢一款遊戲咧獨家先有嘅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入嚟玩呢一個嘅老虎機啦。再加埋佢而家咧都係一個中秋嘅活動咧，你會見到呢個月餅工房，咁佢就有啲任務俾大家做啦。大家每日登入嘅話咧，解鎖到呢一啲嘅任務咧，咁就有啲食材包會攞到啦。咁只要將我哋啲食材擺入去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有機會咧變成呢個嘅月餅啦。而大家咧仲係可以將贏咗嘅銀幣翻嚟咧，去抽取一次嘅轉盤，睇下轉到啲咩先。OK， 都係會抽到食材噶。咁我哋就可以全部咧去整呢個嘅月餅啦。月餅都有3款嘅，啱啱見到。跟住最正咧，仲係可以咧去人哋嗰個地方咧偷月餅嘅。OK， 偷咗一個，一日有5次嘅機會。如果人哋整好咗月餅未攞嘅話咧，我哋就係可以乘虛而入。即刻偷一偷人哋啲月餅先啦！哇，呢度好多月餅偷喎。好，仲有2次機會。哇，呢個4個月餅喎，4個爐都整好晒月餅喎。哇，手慢咗俾人偷咗添。咁啲月餅有咩用呢？咁大家整完啲月餅之後就會獲得呢個烘焙點啦，或者好似啱啱咁，佢人哋嗰個偷月餅咧都會獲得呢個烘焙點㗎。咁呢啲烘焙點咧，你會見到呢一 part 咧係好多嘢係可以換嘅。咁大家就唔好錯過呢一 part 啦。同埋記得要升咗工房咧，你係先係可以兌換到更加高級嘅嘢㗎。而活動方面咧，其實除咗啱啱講嘅月餅工坊之外啦，亦都有呢個中秋燈謎會嘅。但係好可惜嘅係咧，呢個中秋燈謎會咧有機會呢條未出咗街嘅時候咧，已經係未必有得玩啦，因為佢時間咧係得1個禮拜，由9月30號至10月6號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體驗嘅話咧，就記得試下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個尋寶噶。我哋入咗嚟尋寶咧，見面到中秋節建造嘅禮盒啦，咁就有機會嚟抽中呢個中秋建造禮盒嘅，仲係絕版嘅嚟噶。如果今次中秋呢個時間咧冇抽到嘅話咧，之後就唔會有噶啦。單抽一下咧就500金條，10抽咧就4500金條，直接嚟個10抽，睇下佢咩料啦。恭喜獲得 ！Oh my god！我哋中咗90個仙豆碎片。
3個嘅寵物碎片，仲有啲建造幣。咁100個仙豆碎片咧就可以變成1個嘅仙豆啦。我哋爭10個，激氣！而建造幣咧就可以喺呢一個搖錢樹入面咧，咁之後咧就幫你棵樹咧升級用㗎。睇下仙豆機度咧可唔可以幫我變多10個嘅碎片出嚟啦？噔噔，真係有碎片喎，係咪10個？哇，20個喎！好，咁我哋咧就啱啱好咧集齊咗110個仙豆碎片，咁跟住咧我哋而家有1粒嘅仙豆啦，咁就咧幫我哋嘅搖錢樹去升級啦。咁如果我哋之後咧有寵物嘅話咧，更加係可以幫呢個搖錢樹咧生產更加多嘅銀幣㗎。同埋我哋可以望到咧頭先，如果我哋抽中咗呢個中秋禮盒嘅話咧，有啲咩中秋嘅裝扮嘅，周圍嘅題材啦，然後咧都係可以變晒咧係好中秋化嘅，總共有17套嘅。咁我而家就鋪晒俾大家望一望咧，究竟整晒17套之後咧，會有啲咩唔同啊？所以個中秋節咧超級有 feel 噶，你會見到棵樹隔離咧，仲有隻兔仔不斷去敲個鐘。咁如果大家想集齊呢個中秋套裝嘅話，咁就要加油咧，集齊晒17套啦。咁今集亦都拍到咁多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呢個影片啦。咁今次咧亦都為大家準備咗呢個遊戲嘅兌換碼，咁分別就會有2款嘅兌換碼咧，大家望翻啲影片下面嘅資訊欄嘅位置。咁除咗有下載嘅連結之外咧，第一款嘅兌換碼咧就係 for 新玩家去用噶。記得如果係新 account 嘅話咧，24個鐘頭之內你一定要用到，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冇得用啦。另外一個嘅禮包咧就係放回歸嘅玩家去用嘅，只要連續90日咧冇登錄過嘅話咧，就係可以攞到啦。大家唔好錯呢個機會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同我玩嘅話，就記得下載呢款遊戲啦。好，我哋今集都拍唔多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如果你本身係未訂閱我嘅話，記得幫我 like， 撳埋側邊嘅訂閱掣，撳埋個鐘仔，好冇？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